嗱，嚟到呢個兆和街城門水塘小巴站，好啦，開地點啊，去城門水塘喺呢度上。嚟到城門水塘啊！我哋今日改行程，食咩啊？你喺度？水量咧，佢話城門水塘未滿，反而咧石壁大欖涌嗰啲落緊雨，避雨先。阿彤，早晨啊！早晨。喺上面眺望啊，眺望。好瘦啊隻馬騮。搶個手機你執唔？好啦，出發。原本去睇呢個猿人石嘅，但係呢個石俾人破壞咗，咁我哋改行呢邊。城門半塘徑。開始晴天啦，梨木樹係嘛？係啊，呢個老環境山莊啦，左邊。係。哇！好天。全港排行好高下㗎。草山、針山。望到大壩。見到嗰個水碗啊，都未滿，係啦。好遠，草山都睇到啊！喺呢度入，見到大聖喺嗰個路口度啊，守住。哇！大聖啊！呢啲徒子徒孫啊喺度。呢個孭住個仔嘅。咁就要係收到佢個信息要小心啊嚇！就係，琴日。係啊，你尋日。早晨啊！早晨。阿棠，早晨。疫情嗰陣時咧。今日咧就原本計劃就去睇個猿人石嘅，跟住行完之後就睇呢個蠄蟝石、落荃灣，咁但係嗰度咧俾人破壞咗，咁而家咧就行城門水塘。咁就得㗎啦。每個係嗰個，佢唔係好高嘅啫。我諗可能差唔多由呢度到個水位。我初以為係平路。今日睇獅子山就清楚啦。成逼咗成村人都係正式有路咧，就係。禾秧山。最大圍㗎啦。哇！好靚。你可以行高行馬路。見到個水口。打卡先啊！好。過嚟，打卡，好。行啦，起行。好。哇！啲水噓聲。去到大壩尾嗰度咧，就要轉左啦。城門水塘1937年起㗎，即係我出世10年前啊就起好㗎啦。打仗嗰時咧。好啦。運動會世界運動會㗎。咪又係咁。好啦，呢度落啦。得，唔該晒啊！哇，陰濕，好跣啊！九龍水塘，好呢度落。哇，好跣睇個樣。小心啊！呢度真係要慢慢嚟啦。又滑又剩啊！係啊，小心啊！打橫行。正話已經有人跣啦，正話。搭我嗰個就跣到啦。哇，跣地嘅呢啲石。
見到城門隧道啊，隧道出入口啊，咦係，哇前面好多水喎、流落去下城門水塘。好靚啊，好靚啊！睇住啲水咧流去下城門水塘，哇犀利！大窿我去唔到嗰度啦，過咗啦個窿。都係咁啊，晒啦，喺個靶度嚟㗎嘛。要窿。呢邊又得，行呢邊。就算你唔踩過幾多冇所謂嘅，冇錯踩過有些少難度。係啦，掹自己嚟識係。攬佢啦，係啊！小心啊！坐定啊！小心沉落啲啊！有隻腳軟你兩手啊！隻左腳踩住嗰度啊！唔好踩個水，隻手扳過嚟，兩隻手啦。好 OK，搞掂，明得啦，明得。好，慢慢啦，得。搞掂，使唔使？呢度有少少難度。喺上面落嚟嘅。定啲嚟喂！定啲嚟！哇！有條大水管喺地下度。嚟到呢度咧，就我哋就轉呢邊去。城門下水塘啦，好多水。呢度咧清楚睇到大帽山，影埋大帽山可以影到。好清楚睇到下城門水塘。呢度咧叫鐵索迷繩啊！以前嗰啲繩咧係鋼纜嚟㗎，而家咧就改咗啦。山脊先至落到去嗰個乾下邊就係乾嗰啲啊。好，行啦！哇！喺呢度咁樣喎，一個大鑊咁啊！呢度行嗰隻大鑊啊！好安全啊！係，好。好，呢度
有啲難度啊，要小心。冇難度啊，佳哥。啊！你唔好睇，你畏高啊嘛，畏高。我冇畏高啊我畏低啊。我孭你過去啊！啊，正話經過呢度有條繩幫下就冇乜危險。哇！呢個斜坡好斜㗎，下邊就係水啊！啊！呢度大圍啊，後邊就馬鞍山。美田村啊！美田村啊！哇！佢哋去咗嗰邊啊！呢度咁樣喎，原來。不過有繩掹住唔怕。啊！終於行到馬路啦，行過呢個閘出返去，啊下水塘嗰個壩，啊好靚好靚，啊呢度入呢就慳少少腳步。啊！啲捷徑呢就係慳咗啲腳步。咁而家我哋繼續落啦。啊！嚟到呢度呢，左邊有條路落嘅，就到啦。啊！呢棵樹啊，唔夠力啊，所以擘開咗。好啦，到啦。啊，嚟到美田村啊，大圍啊，而家揾地方飲茶。啊，呢度上。啊，呢間龍順軒啊，飲茶，好。龍哥咁威喎！係，大家飲杯。好，飲杯。身體健康啊！好，啊，Bill。Yeah，thank you。好，飲杯啊！大哥你好。好，飲杯。煎羊齋冇，唔辣過呢個。啊，腸粉燒肉。係啊，有辣椒啊！呢個辣椒嚟㗎。